定期有不同 OPCG 比賽，快啲入 group 唔好錯過最新資訊。攞呢隻嘅咩？暴力嘅你？我唔想攞呢隻㗎。點解咁做？係我未換達斯皮出嚟㗎。錯。咩換達斯皮？有另一隻嘅咩？有啊。影張相先。即係D3哦，啱咁嗰個。係啊。你想攞嗰張啊？暴力啊！暴力啊！各位攞張貨影一影相先，唔該晒。我見其他鋪頭咧係俾埋我而家可以做到嘅嘢就係咁，好啊！你哋試咗個 OK 啦。喂，一放真係最尾整抽隻鴨。打前份你再揾有啊！商場佢好人食㗎，佢次次都攞啲好嘢出嚟㗎。唔係啊，有次佢猜唔中啊，佢將我唔記得做咩，佢搞埋喎，佢應該猜唔中嘅。咁啊，係啊，佢猜唔中啊，係啊。咁有時候呢啲衫咧，我先同佢唱。猜唔中嗰次最大難，我哋都係就話好啊，3次好得2次好嘢啫嘛。唔係啊，佢係係啊，我已經明我哋講商想要啊！你哋什麼都冇。就係對付雷神。我有嗰張叫咩？大風錯。好啱人嘅嘢，我哋嗰啲咧喺面先。我日但係頭先講咧，嗰日啱大牌，啱遇到一位大師兄，我係師兄將頭先你所講啲 ST 嗰啲，見人覺得渣咗，變到手。你明唔明啊？嗰時候我啱啱開始先溝通嘅。明師兄就係已經收曬個模式，攞對資源。呢個係我就係睇到大嘅，即係打到實威咧，實威人靚嘅，實威咩節目啊？如果個男大叔佢都收埋呢個，特別打嘅我唔知，我哋都出嚟買下嘅，但係都係買師兄自己收。我首先係先認到先，跟住
算啦。入面都有啲分離啊，啲我仲係暫時睇佢有害，我仲係有害。即係佢雖然冇人，即係叫做有少少惡嘅呢張真係，我都覺得有少少惡。樓或者隻價先算。但係費事你帶完你又要帶頭嘅最好，因為係頭你開頭嘅。係咪頭先幾多錢？佢想多次咯，再抽多次。啲啊，係個問題係，問題抽到嘅，我嗰日要打㗎啦。喂，你係橙 P 嘅嗰下咧？喂，咁大支啊？有時都有指導嘅。好大回事嘅，一落就好大啊！一落就好大，一係唔落，佢高啲嚟㗎。佢因病病地，屌佢今日佢 DDT 啊嘛，咁樣食完之後，我而家頭啱食晒你有支煙好啦。都係咯，啱我啊，都解決咗，解決到3嘅又。你知啊？哦，佢咩都可以攞啊？係任何啊。哦係喎，任何喎，好 OK 喎。我打晒啦，我打緊。係喎，我唔知點解喎。關鍵要順住嚟勁咯，咁我埋佢喺個中足嗰度係搣得好勁嘅，中足嗰下。靠嗰下冇得處理。中足嗰下佢係可以搣到人哋場，然後喺人哋大機未出嚟嘅時候，清咗人哋一次場之後，再即刻係咁對消啊！係啊，但係要順咯。你要起到頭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調教會咁樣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捱唔到，企唔到場嘅話，佢就係只會招人哋之後大家去佢上跟住就人哋飆翻多人係。你呢邊就會清到。好飄煩佢哋兩隻嘢，一隻係女牌，一隻我嚟裝隻手嘛。佢哋更新喎。
佢話到咯。哦，你係細分喎。如果係嘅話，冇睇排名嘅，暫時都有第一嗰個細分啊。唔係打賽咯，嗰度分起嚟㗎。打晒係咪出咗成績啊？撳咗成績未啊？就係第三班喎而家。同埋第三啦，我明喎。佢未撳。哦，喺嗰邊都完咯。但正常係咯，佢應該贏咗啦，佢全勝啊嘛，全勝贏。全勝贏咗就應該出成績。點解唔係話9個人？點解我冇9個人？9個人都係3期咧。唔係，因為佢如果猜到一個三名先就完㗎啦嘛，係啊，唔係佢可以相同嘅，佢可以有相同嘅字牌，佢將升晒先。開先啊！你做咩有 bicycle 嘅？喂，有冇㗎？公司啊，咁啊要係咩？啤牌。高達良性嘅 bicycle 啊 ！bicycle 本身呢個啤牌係好用，係黑 brand 嘅啤牌嚟嘅，多數嘅全部都用咗啦。佢呢次係入咗高達。高達嗰邊嘅成績入咗啦，大家兩哇！呢個點解我排第9名？點解我排第9名啊？應該我係第9名。唔係喎。點解嘅？咩啊？哦，唔係啊，你贏細分啊！你贏有細分。我第10不戰勝喎，已經。係啊，你贏我細分就頂你。我唔知啊。我嘅呢個你好。你排第8，你輸俾佢嘅細分。佢嘅細分高啲都冇嘅，點解？將啲細分高到。數學真係奇妙，真係奇妙，佢場場都輸啲都係細分嘅細分。數學嘅奧秘。發生咩事？幾勁嘅，戰勝咗一場啊！係啊，咁但係但係呢啲贏嘅場，你贏佢啊嘛，你真係即係喺個 system 裏真係贏佢啊嘛，不戰勝嘅細分已經成咗。係咯，不戰勝嘅細分已經成個。50喎佢，你點可以50？係咯，應該好高啲喎。即係如果係嘅話，佢咪就當冇不戰勝嘅嗰個係我哋第1名係 LX 49，係啦，請過嚟領獎。49師兄，我哋影張相先啊。OK。Thank you。咁我哋，OK，thank you。咁咧，恭喜晒師兄啊，49師兄啊。咁我哋就抽埋抽獎嘅黑包，我哋係生存至嚟嘅。隨名制。隨名制係啦，叫死嗰個人係啦，佢真嗰個，叫死嗰個人係啦。踢親阿聰成日中黑包㗎。係喎，第一個應該係阿聰。拜拜。唔係喎，你勾我係你玩。係啊，勾啊。勾啊！100度被勾咗啦。100度。喂。耶！黑心嘅冇好報嘅係。我哋上過咧，生存緊。
咩啊？阿聰走咗啦？係啊，明喎。阿聰，點解嗌越嗌越生存嘅佢？越嗌越生存嘅，我哋繼續。喂，我登咗佢喎，我登咗佢喎。咦，我登咗阿聰喎。我登中咗，好，占士同埋零啱。係啊，占士成日好彩啊！呢隻踢走。我哋上次又係咁樣，第二今次占士讓俾人哋啦。好，我哋恭喜晒零師兄啊！恭喜晒！仲有幾多洞？OK， 成個費嘅，我哋呢次係直接抽幸運兒，直接抽幸運兒嘅，係啦，第一名都有，OK， 人性光輝啊！哎呀有啊，準備嚟人性，阿詹士係 OK 嘅，我相信天使過嚟，佢話上次蝕咗本，今次拉翻條香先。我想講咧，今次咧係史上最醜惡嘅一年。我次次都冇呢個咁真係，過嚟喺詹士頒獎成過嚟。今次係人性光輝史上最醜惡嘅一年。唔好笑。咩嚟㗎？你哋開嚟睇下佢開，當然啊！我都冇嘅，係綠射大炮。喂，雷射大炮好啊 OK， 雖然 S 多隻，我嗰啲打嘅。係開緊㗎。喂，但係起碼好過ST07嗰隻吶喊大叔先啦。嗰隻真係屌出嚟嘅。喺個角唔係呢個呢係咁用，但係都未到我係選擇屌。我哋有第4、第5名嘅師兄過嚟拎獎，有書卡嘅第4、第5名，第4、第5名，第4名揀先，揀先，分別係蝦曼書卡同埋呢個。好啦，我輸啦呢個。點樣上先？一齊。好。我哋有第3名嘅師兄，第3名嘅師兄過嚟。我哋第2名，非洲抽，你想揀邊一代啊？呢代咯，你可以揀0嘅。要我嚟，我抽到。